咁12篇範文啊，好輕香啊，可以有嘢背嘅。但係你發現咧，其實佢嗰個成績都唔係話特別好嘅啫。嗱，咁我哋就問啦，12篇咧，2018年先開始出嘅啫，其實。嘅咁其實 CE 都有啦，咁2018叫做開始 DSE 見翻佢啦。佢可以點樣練咧？嗱，咁咧呢個係純粹我個人嘅建議嚟嘅啫。我認為咧就咁啦，呢邊咧上面即係頂呢啲係易啲嘅，下面嗰啲咧就難啲嘅。咁 suppose 如果你係一個中四，啱啱升中四，或者係仲係一頭霧水，平時考極都唔合格嘅話咧，你就應該要咁樣操嘅，應該2020先啦，再落翻去咁樣嘅，嚟到2021、22嗰啲咧比較難啲嘅，通常都會。咁點解我會咁講咧？有估嘅其實，咁我哋從數據嚟到去講咧，我哋可以睇到某啲年份的確嗰個平均分係答得差啲嘅，咁咧一啲易啲嘅卷就會好啲啦，當然。咁例如2024年啦，佢咧因為佢嗰年應該係第一年考實用文嘅緣故啦，第一年改制啦，就冇咗卷三、卷四咁樣，得翻卷一、卷二。咁呢一年嘅12篇咧係比較簡單嘅，題型亦都咧有啲出乎意料啦。例如我哋之前係咪話咧，我哋都聽過噶啦，英文卷都見到噶啦，我哋有啲三式判斷題嘅，咁佢咧有啲變咗做兩式，即係得翻 true 同埋 false。咁係咪即刻簡單咗好多啊？你嗰個 AMC 我當你慢嘅，就咁亂撞你都係50%機會會答啱嘅。咁所以咧呢啲題型嘅轉變就令到佢題目咧會容易啲答啦。又例如有啲題目咧就4分嘅長題，佢又將佢拆咗做咧1分嘅 MC 啦，幫你定位再加一條3分嘅 shortcut 咁樣，就令到咧你嗰個容易攞分啲啦。咁呢年就係有啲咁嘅現象啦。咁所以咧佢個答對率即刻會高咗嘅。咁例如2024年啦，咁佢咧嗰個平均嘅得分咧係去到53%嘅，即係都過咗一半嘅，都幾厲害嘅。OK，咁我哋落去睇啦，然後2019年啊、18年嗰啲會慢慢難翻啲落去啦。咁比較難咧，我個人嚟講係2021年嘅。咁普遍嚟講，我哋見到啦，12篇咧又可以分兩種文化系列嘅。一種咧就叫儒家啦，即係孔子嗰啲啊、孟子嗰啲啊。第二款咧就係道家嗰類啦，就係莊子啊、李白嗰啲啊。通常嚟講咧，香港學生普遍都有個 stereotype，就會覺得道家嘅文難啲嘅。OK，咁我哋睇翻落嚟啦，咁其實又真係嘅。咁2023考咗月下獨酌啦，2021考咗好多道家文啦，包括念奴嬌同埋赤壁懷古啦。咁你見到佢哋係比較難嘅，題型方面定係課題方面都係難嘅。例如佢就有題啦，好出名噶啦，念奴嬌咧，佢就問你啊，分別咧3分同埋3分，總共6分，分別佢有咩感慨同埋感悟咧？咁樣係啦，咁呢兩題就比較識嘅，亦都唔少學生都答到錯晒嘅。嗰題嗰年得個20%人左右係答到嘅啫，其實。咁所以啦，呢啲年份嗰個答對率咧，都普遍會低啲啦，都係47啊、50頭咁樣啦，就冇2024咁簡單嘅。咁另外就係文化類別啦，咁通常就係我哋話你哋道家嘅文咧就唔係好 get。咁其實呢啲係溫熟唔熟書嘅問題嚟嘅啫。不過我哋就可以見到啦，如果道家嘅文真係難啲，咁我哋睇到啦，道家嘅文咧的確問得會深啲嘅。咁我哋就係就鑑於此咧，我哋可以就先做咗啲容易嘅12篇先，OK？就係2020年啦、2024呢啲都好 recommend 你去做，因為都係淺嘅。咁去到下低呢啲通常有題型嘅轉變，或者佢個課題考得好深，咁你咧就可能遲啲先做，等你溫得熟啲先做啦。咁個部署就係咁樣。咁我哋溫習可以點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就話12篇咧，你可以按翻佢嘅文化類別嚟溫習嘅。正如啱啱我哋呢度見到啦，係可以睇得好清楚啦。儒家嘅篇章一般嚟講，學生係熟啲嘅，而道家篇章通常都會難啲或者考得深少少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按文化類別咁溫啊。第一點，例如我哋就儒家、道家分開啦。咁而儒家嚟到去講咧，我哋都可以再細分少少嘅。例如我哋可以分做政治啦、人生啦、取捨啊等等嘅。OK。咁咧，如果你分翻個文化類別嚟講，例如啊，我就話將孔子啊，唔係佢寫啦，孔子講嘅《論語》啦，加埋孟子嘅《儒我所學也》啦，咁兩個都係講仁義噶嘛。既然兩篇文嘅立意係相同嘅話，我咪好容易 get 到佢講咩咯。咁如果你將兩個一齊溫又一齊操嘅話，其實你就會事半功倍啦，可以咁講。OK，大約就係咁嘅道理啦。到另外一點咧，就係其實咧，有人又覺得背背嗰啲啟示嗰本書啊，嗰啲係冇乜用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用考評局嘅證據就話你聽咧，其實你係要背熟晒啟示嘅題目嘅。係啦，點解咧？我哋睇下2024年咧，你可以自己去圖書館填下啲 past paper 啦。咁例如2024年咧有一題詩說，OK，佢考咗詩說就係考呢題小學而大為，咁佢係完全同啟示嗰條標準答案係一模一樣嘅啫。OK，咁所以其實你背咗啟示，其實你基本上係會答到呢啲問題嘅。點解咧？咁係因為咧，其實考評局某程度上係會參考啟示嚟出卷嘅。OK。咁所以咧，點解你唔可以唔溫啟思啦？因為其實你啟思背咗嘅嘢，一來可以幫你答題，而且係根本絕對係有機會喺你自己 DSE 度見得翻佢嘅，係啊，就係咁。另外一點啊，就係當然要背原文啦。咁咧，我哋例如2023年啦，我就冇考《論語》嘅長題，但係考咗《論語》嗰啲填鴨題嘅，即係咧 quote，即係叫你摘錄原文嗰啲題啊。
佢考咗《論語》嘅。咁嗰題咧，其實佢只係叫你寫8個字落去嘅啫，但係唔知點解莫名其妙，佢嗰個考生答對率只有30幾% 嘅啫。咁點解會咁差咧？第一就係啲人成日寫錯字，第二就係啲排句背錯次序。咁簡單嚟講就係佢唔熟原文啦。咁喺12篇啊，好明顯咧，考評局係會考你要背翻原文，要 quote 嗰個原文落去啦，同埋或者其實再退而求其次，佢唔使你寫文言文，佢要你寫翻書面語，其實佢都係要你從中譯翻嚟翻，就係嗰個 marking 嚟㗎。咁所以你唔熟原文咧，絕對係死罪嚟嘅。OK，所以都有句，你必須要背到12篇嘅一定嘅範文嘅程度啦，咁樣。OK，咁另外啦，咁除咗我哋啱啱呢度話3個方法，你可以咧背咗啟示啦，可以按文化類別分開嚟温啦。OK，同埋就可以咧一定要背翻原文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按翻題型嚟分析嘅。咁例如啦，一長題咧，我哋點睇佢係難定淺咧？咁我哋咁樣講啦，一條淺嘅難題 long quote 咧，我哋都係話應該可以背嘅，應該可能4分入面你3分係背出嚟嘅。咁一條難嘅 long quote 咧，你就係自己諗嘅，OK，即係就係要你自行嘅變通啦、分析咁樣嘅，或者做一啲評價。例如我問你有冇體會嗰啲就係難嘅 long quote 啦，你唔係話背得好多嘅，你係背到相關嘅內容，但係你需要做自己嘅轉變同埋去融通。咁我哋可以分翻開啦。如果你發現你係淺嘅 long quote，OK，你係淺嘅 long quote 你答唔啱嘅話咧，咁即係話你純粹係背書問題。如果你係背書問題嘅話，咁就簡單啦。其實你打翻開本啟示或者開翻12篇嘅原文，你自己睇翻熟佢，或者自己抄多幾次你就得噶啦。如果你係淺嘅 long 佢冇問題嘅，考親咧一直問我都答到㗎。但係 long 呢個難啲嘅 long 佢就唔識答啦，即係有啲會變通嘅題目，例如比較題、評鑑題、分析題等等，睇會睇呢啲唔識答咧，咁你就可以咧啊、要融通一下唔同嘅文化類別啦。OK，咁就主要都係同你做比較啊等等嘅啫，就係要你諗下呢一個內容可以轉變一下點樣問你咧咁樣。OK，係啊，主要就係咁。然後咧誒。另外一啲啦，咁我哋有一啲間接文化，可能就會問你文學嘅知識啦。咁我哋都係不外乎都係講中字嘅啫，咁冇乜點出過嘅。但係咧，我哋2019年咧喺文言文都出過一題，就係問你拜儒家嘅君子求諸己定係道家嘅無為而為嗰個嘅文化，即係就係儒道嘅比較啦。OK，另外咧12篇仲會考你一啲嘅文言字詞嘅。咁文言字詞我哋可以分兩種嘅，一種咧係實詞啊，一種係虛詞。咁咧，我哋虛詞通常考 MC 嘅，咁實詞通常考你就咁寫嘅，或者甚至係譯句嘅。咁你就要兩個都要熟啦。OK，就係咁樣，你可以執到一啲分出嚟啦。咁例如我哋睇翻2024啦，咁其實佢有大約都係8分左右啊，有8分左右係考你文言字詞嘅。咁呢啲就要熟少少啦。咁12篇嘅溫習方法，大家可以 mark 翻低啦。咁如果我哋可以再長講少少啦，啱啱嗰度係成科中文咧，你要點樣處理啦？咁如果呢度12篇你想 aim free 嘅話咧，咁你好簡單嘅啫。第一，做自訓同埋做譯句。自訓譯句我即係所講嘅文言字詞啊，就係你要熟咗每篇文一啲必考嗰啲嘅字詞咧。例如我問你啊，出師表印即佛裝被嘅被字係點解咧？係啦，如果你而家答唔到咧，你就值得去温下書啦。OK，咁咧啲 MC 你唔可以唔識啦，即係 MC 基本上你嗰個排除法咁等你用得好熟啦，而且你係你温嗰課書嘅時候，你至少唔會喺一啲 concept 上有謬誤啊，至少你 concept 係清嘅。係啦，咁樣答你 MC 啊，true false not given 啊，你係問啲雞毛蒜皮，可能問詩詞體制，2024考咗啦。問下基本嘅內容，或者一啲係字詞嘅 MC 你都答到咁就好啦。然後一啲基本嘅內容手法題啦，可能就係講緊，即係唔一定係嗰條出得淺嘅。咁我哋就話啦，啱啱上面嗰度講過淺嘅 long cut 你要答到啦，或者深嘅 long cut 你可能 out 到1分2分咁樣就唔錯噶啦，已經夠你合格就得啦。當你想攞4攞5咧，你就係做晒上面啲嘢，加埋你識得深層嘅內容同埋手法題。咁就例如咧，我哋話啲深嘅 long cut 啦，我哋啱啱話咧念奴嬌啊嗰個敢唔敢概你都可以答，即係6分入面你都可以答到4至5分咁樣，你就好叻仔噶啦。咁當你想奪星嗰陣時咧，你非常之熟一啲咧，不是直問嘅題目啦。咁我哋啱啱都有講噶啦，就係啲比較題、評鑑題、分析題、體會題咁樣等等。OK，咁如果你熟到呢啲咧，咁你就一定可以攞到星噶啦。因為咧，你嗰個如果你係想 A 星啊，即係我咁樣計啦，我哋隔離寫翻低。如果你係12篇，你想 A 唔同嘅 level，我係當30分滿分咁計啦。你想攞星嘅人咧，我覺得你要確保到你係接近25分嘅以上。咁如果你想攞個4仔咧，我諗你20至23都係舒服嘅。但係你想攞到3咧，我覺得起碼有18分咁樣，係啦，嗰個 range 就係咁樣啦。唔好睇少呢1-2分嘅差異嘅，佢講緊就係你嗰條 long cut 有冇達到4分同埋3分嘅分別，咁樣累積翻嚟嘅。
咁所以咧，25分咧，其實都話難唔難，話易唔易咧，咁大家都可以自己分析下咧，你自己究竟想做到咩水位係啦，就唔係話要你一定要做到攞星啊咁樣，而係你想攞三，你咪 aim 呢個分咯；你想攞四，咪攞 aim 呢個分咯，冇乜所謂嘅。咁就係幫你諗下，你應該點樣 aim 一個嘅目標咁樣。